我唔係好融入到英國嘅生活的話，藉口究竟有冇後悔選擇移民咗嚟英國？我唔係一個有錢人啊嘛，有陣時咧我真係會覺得好無助、好孤獨，我都會係一頭問號。原來距離申請永居呢一件事咧，其實已經相差唔遠啦。Hello， 我係 Bibi 啊，話咁快咧，今日就要拍移民英國3週年嘅片，時間實在過得太快啦。感覺嚟英國咧只係冇幾耐之前嘅事，但係咧原來距離申請永居呢一件事咧，其實已經相差唔遠啦。嚟到移民嘅第3年咧，我自己覺得同之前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好多嘢咧，我都唔可以再用嚟咗唔係好耐嚟做藉口。因為如果你真係正正常常喺一個地方住咗3年啦，其實生活上面好多嘅事，你應該都學識點樣去應對，同埋好多嘢咧都會係慢慢已經習慣咗。如果到呢一刻我仲同你講話，我唔係好融入到英國嘅生活的話，咁我應該都幾冇心要喺呢一個地方長住落去吧。喺呢一年入邊咧，我好開心順利咁完成咗2個嘅考試，分別咧就係學車嘅筆試同埋呢一個 B1 嘅英文考試。咁學車嘅筆試咧，其實我真係冇諗過自己考1次就可以合格，因為實在聽太多人講過呢一個筆試係一啲都唔簡單，呢一個考試嘅合格率唔算高嘅，所以當我知道自己可以一 tick pass 嗰一刻咧，真係非常之興奮啦。至於英文考試呢樣嘢咧，雖然而家一路都吹緊風會由 B1 轉去 B2，但係咧我唔理啦，反正我已經考咗，而且係 pass 咗。咁如果佢真係轉嘅話咧，咁我最多考埋個 B2 嘅啫。咁我自己就覺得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所以咧，一切咧等呢一個政府真係落實咗，再公布埋咧，先至再到時睇下點樣做啦。我喺第4年嘅目標咧，就希望可以盡快攞到車牌，同埋考埋呢一個 Life in UK 嘅考試。咁我都希望咧，盡快可以有好消息同大家分享嘅。工作方面咧，我喺學校都無驚無險咁樣做咗1年幾嘅時間啦。咁短期內咧，我真係唔會諗轉工住噶啦。雖然咧都有啲人 DM 問我，你會唔會嘗試下其他嘅工種啊，或者可能真係返一份 full time 之類咁樣啦。咁但係咧，實在冇一份工係比而家更加適合我去配合湊仔嘅時間。喺 BBS 佢哋讀緊嘅學校入邊返工咧，我就真係可以完全跟足佢哋嘅假期去到放假，完全唔會影響我湊仔。都係嗰句啦，而家我人生最大嘅目標咧，就係將佢哋2個照顧好，冇嘢係緊要得過 BBS 噶啦。咁所以目前嚟講咧，真係冇乜嘢原因咧可以驅使到我要轉工嘅。呢幾年咧，成日都會有人問我，究竟有冇後悔選擇移民咗嚟英國？好老實，去到目前呢一刻咧，我都係完全冇後悔過嘅。雖然嚟到呢一個全新嘅地方，有陣時咧，我真係會覺得好無助、好孤獨，同埋咧都會好掛住香港嘅屋企人同朋友。但係呢一啲嘢咧，都唔會構成令到我覺得後悔嘅原因咯。始終喺移民之前咧，其實我都有晒心理準備，知道過到嚟咧，其實我都好多嘢要慢慢去學啦，慢慢去適應嘅。咁嚟到之後可以一帆風順就當然係最好啦。但係唔得嘅話，能夠一家人可以一齊去努力，其實都算係一種另類嘅幸福啊。再換一個角度去諗，如果我哋呢3年唔選擇移民，而係繼續留喺香港發展嘅話，其實都冇人知道會唔會係越嚟越好嘅。老土啲咁講，人生入邊咧就係要不停面對唔同嘅抉擇，而每當我哋做咗一個抉擇嘅時候，其實我哋就應該要為自己所做嘅嘢去負翻責任，即係唔可以話咁輕易就話放棄咯。每次有人問我咧，其實我都會同佢哋講，移民呢樣嘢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即係我唔係一個有錢人啊嘛。如果你好有錢嘅話，你去世界各地任何嘅地方住都唔會構成一個問題，因為本身你好有錢，你需要擔心嘅嘢可以係少好多。但係當你係一個普通人嘅時候咧，咁你要面對嘅事情咧就會多好多啦。即係好似濤叔叔咁樣，佢過到嚟之後咧，其實佢都做唔翻本行噶。不過唔緊要噶，因為只要肯做嘅話，其實屋企一定有飯開噶。有陣時咧，我都會戥佢好唔抵，同埋咧會覺得佢真係好辛苦。所以咧，而家屋企入邊咧嘅小事啊，我都盡量唔會煩到佢。咁就佢努力喺出邊做佢嘅嘢，咁我就打理好屋企，大家叫做分工合作，2公婆拍住一齊上，應該冇乜嘢難關，我哋係克服唔到嘅。另外最近都有啲朋友咧會好關心呢一個英國政府好似要修改移民政策，就問我哋咧究竟會唔會回流翻香港？講真，喺目前乜嘢都未有定案嘅情況下咧，我哋真係完全唔會諗呢樣嘢。就算英國政府真係改政策，好似而家大家討論得比較熱烈嘅就係由 B1 轉去 B2，或者你要有呢一個最低入息等等嘅要求，我哋唔會做唔到噶嘛。咁所以不如唔好諗太多，等一切真係落實咗之
之後，先至再慢慢打算啦。但係哥哥成日都話畢業之後要返香港做嘢，到時仲要帶埋我返去長住嘅，咁所以咧可能10幾年之後，我會因為個仔而回流返香港住都唔定嘅。嚟到第3年最開心嘅事情，莫過於係老爺同埋我媽媽咧，終於嚟英國探我哋啦。咁要老人家山長水遠搭咁長嘅飛機過嚟咧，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所以我哋都好珍惜佢哋留喺英國嘅時間。上年老爺專登過嚟陪 BBS 過生日咧，佢哋兩個真係非常超級極度開心。咁可惜咧，佢只係嚟咗3個禮拜嘅時間，真係太短啦。咁所以咧，希望下次老爺有機會過嚟嘅時候咧，可以係留耐啲啦。因為 BBS 咧都好想多啲時間同爺爺一齊嘅。細佬成日叫我哋咧，不如買過間大啲嘅屋，然後接埋爺爺過嚟一齊住forever。至於我媽咪，即係 BBS 嘅婆婆咧，因為佢係從來未嚟過歐洲，亦都未試過搭咁長途嘅飛機，所以咧，如果唔係趁住我上年翻香港嘅時候咧，帶埋佢一齊翻嚟，佢咧應該就唔夠膽自己一個人咧咁遠水路飛過嚟探我哋噶啦。不過真係好耐未試過同媽媽一齊住，所以喺呢一段嘅日子咧，我哋大家都花咗一啲嘅時間去到磨合嘅。咁但係咧，佢都好叻女噶啦，因為佢係喺英國最凍嘅天氣過嚟啦，但係佢係完全冇抱怨過話覺得唔適應，而且咧喺每日我哋要翻工翻學嘅時間入邊咧，佢而家咧都識得自己搭巴士出去市中心行街啦，或者咧係喺我哋呢一區入邊咧周圍散步去到發掘一啲唔同嘅地方嘅。嚟緊我哋都會趁住假期咧，就多啲帶佢出去四圍行下、玩下、遊覽下，希望佢今次呢一個英國之旅可以玩得開心啦。其實呢3年入邊咧，都有好多嘅朋友嚟英國玩嘅時候咧，會順便探我哋一家嘅。咁無論只係簡單食餐飯又好，定係過嚟住2晚都好，我都非常多謝大家係咁有心記掛住我哋一家。咁雖然咧，我哋大家相隔嘅距離真係有啲遠，但係我個心咧係絕對冇忘記過你哋噶。不過咧，都有啲人問我點解成日翻香港。其實每次聽到呢個問題咧，我都會係一頭問號。我移民3年，翻過2次香港。咁樣都算多嗎？我真係聽過一啲香港人咧，係1年會翻去幾次，逢放假就翻，就算係 half term 放1個禮拜假期咧，都會飛翻香港嘅。我諗嗰一啲先至叫做成日翻香港吧。但係講明先，今年咧我哋係絕對唔會翻香港噶啦。如果最快嘅話，我諗都係下年年尾，可能我哋先會計劃翻嚟香港咯。所以香港嘅朋友，我哋真係要遲啲，再遲啲先可以再見啦。我覺得移民到新嘅地方之後，能夠建立翻自己嘅朋友圈咧，係非常之緊要嘅事。得閒嘅時候有人陪你傾下偈、食下飯，放假嘅時候可以約下出嚟玩，過時過節又可以聚埋一齊慶祝。移民之後，我真係特別感受得到出外靠朋友呢一句說話。我成日都同濤叔叔講，我哋好好彩嚟到英國之後咧，可以識到一班好好嘅朋友，令到我哋喺度嘅生活咧係可以比較順暢啦，同埋過得比較開心嘅。當然啦，喺呢3年入邊咧，我哋一家都經歷咗大大小小唔同嘅事，咁有好嘅，有唔好嘅，但係呢一啲事情咧都唔阻礙我哋繼續向前行嘅。嚟到第4年，可能咧我哋會過得越嚟越順利，亦都有機會會面對更加多嘅挑戰。但係無論點都好，我都會憑信心繼續行落去嘅。希望下年4週年嘅影片可以有更加多嘅好消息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今日條片又係咁先，嚟緊 Facebook、IG 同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